Hello， 小朋友，今日波兒要帶大家去一個好特別嘅地方——井底。等我哋一齊認識下今日嘅成語——井底之蛙。喺好耐以前，有一口好深嘅水井，井入面住咗一隻青蛙，佢由細到大都未曾離開過呢口井嘅。有一日，天氣好好，青蛙喺井底曬緊太陽，心情靚靚。佢抬頭望上去，見到井口上面嘅一片藍天，於是大聲同自己講：哇！你睇下個天幾大，成個井口咁大，我真係好幸福啊！可以擁有成個天空。啱講完，一隻路過嘅小鳥飛咗嚟，停咗喺井口邊唞氣。青蛙見到即刻熱情咁打招呼：喂，朋友，你喺邊度飛嚟㗎？快啲落嚟坐低，你睇下我呢度幾舒服，個天有井口咁大，夠晒我睇啊！小鳥聽到忍唔住笑咗出嚟：嘿嘿，青蛙仔，你搞錯啦，個天點止得井口咁大啊！我日日飛嚟飛去，飛過高山，飛過大海，個天係無邊無際㗎，你跳出嚟睇下就知㗎啦！青蛙呆咗一下，吓？唔係啩？個天唔係得個井口咁大嘅咩？小朋友，你哋話呢隻青蛙係咪好搞笑呢？佢成世喺井底見到嘅天只係有井口咁大，就以為全世界都係咁大，所以呢，井底之蛙呢個成語就係用嚟形容一啲眼光短淺、見識少，仲以為自己好叻嘅人。以後如果你遇到有人成日覺得自己最叻，但其實佢乜都未見識過，你就可以同佢講：喂，唔好再做井底之蛙啦，出去睇下多啲嘢啦。又或者我哋都可以咁講：成日留喺屋企打機唔出街，會變成井底之蛙㗎。不如我哋去圖書館睇多啲書，見識多啲嘢啦。記住啦，世界好大，我哋要成日保持好奇心，出去探索多啲，先唔會做井底之蛙㗎。